嗱，啱啱由香港經深圳灣口岸坐地鐵翻到嚟呢度咧，都係半個鐘頭時間嘅啫。而家我哋講緊地鐵上蓋嘅物業，以前啊，你喺深圳嘅話咧，你攞10零20萬嘅首期想喺度買樓，諗都唔使諗。而家零首期，月供都係幾千蚊嘅啫。而且我哋呢一度咧，社區醫院、保安中心醫院都係喺你家門口嘅。而且我哋樓下咧仲自帶商業體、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啦、街市啦、食飯、行街、睇戲一應俱全嘅。交通網絡非常之方便。我哋呢一度咧2個地鐵站上蓋，同埋我哋有3地鐵線，非常之方便嘅一個交通網絡。翻香港嘅話，講緊都係半個鐘頭嘅時間，1個鐘頭你可以直達到香港市區嘅。自住或者投資都非常之適合嘅，因為呢度有前海深港合作區，100萬以上嘅高薪就業租房需求。事不宜遲，睇樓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深圳最著名嘅春璽大廈啦。嗰個位置咧就係深圳灣口岸啦。喺呢度翻到去口岸嘅話，頭先講到半個鐘頭嘅時間你就可以到達，而且係坐地鐵喎。我哋而家呢間咧係480尺嘅單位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，非常之似我哋香港嘅一啲屋苑嘅設計。4人嘅餐位咧，呢邊仲有個餐邊櫃，呢啲嘢我哋見到嘅所有嘢啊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我哋個廚房睇下。呢邊嘅3件套啦，方體嘅，咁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算係 L 型嘅廚房啦，亦都非常之到位。呢個單位雖然細，但係咧做咗2間房啊，開間嘅話大概3米左右。呢邊嘅護牆板都係做好埋俾你嘅。呢邊嘅話係我哋公區嘅洗手間，亦都有一個明窗俾你嘅。呢邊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。出嚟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第1間房，你可以作為兒童房、細房嘅使用嘅。呢邊亦都有個見光嘅窗面嘅，亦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再出嚟呢個位置咧，可以做咗個陽台啦，同埋洗衣房啊。咁我哋再嚟到呢個最後一間房嘅位置咧，呢度就相對比較大啲，亦都係有非常之大嘅見光面嘅。下邊就係地鐵站啊，而家講緊零首期，月供咧9000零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有興趣嘅朋友評論區666，我發多啲資料俾你。